山藝班有山藝班嘅理論，兩個 combine 埋係最好嘅。冇啦，講完啦。錄咗好長喎，前面嗰段。唔係，咁喺邊度學先得㗎，大佬？愛丁堡咩嘛？嗱，你有嗱青年中心有嘅。唔係你嗰個證書啊？係咯，你嗰個講緊。你個咩證書啊？我以前咧就玩愛丁堡啊。即係你舊時嗰陣。舊時嗰時嗰陣時佢哋嗰陣時咧就係97年前。都唔止啊！英國政府嗰陣時，我哋僆仔嗰陣時上嗰啲係愛丁堡啊，愛丁堡獎勵計劃係啦。嗰陣時嗰啲認證佢哋而家唔認㗎啦。認，點會唔認啊！認我攞過去都話打個電話去問佢哋啦，佢哋都唔認啊。咁啊要上堂，所以我冇上到。點解唔上咧？嚇！咁我都識喎，佢上嚟做乜嘢？畢咗業㗎。教啊嘛，跟住。誒唔好搞我。係咩？其實你上下好嘅，上下好嘅。係咩？教咗佢啦。即係你教咗佢算咯。你而家個個都睇手機啊，個手機冇信號，你咪領晒嘢咯。即係教佢睇地圖嗰啲係咪？睇地圖指南針啊，行山知識啊，其實你睇上網睇都有㗎，不過佢講解俾你聽咁解啫嘛。哦，即係去個現場講解。